咁今日咧我就買咗材料準備煲湯啦。我買咗佛手瓜、一碌粟米，買咗一碌甘筍，再加啲蟲草花，咁諗住將佢哋煲埋一齊，咁有個湯飲。冬天去保濕潤下個人咁樣。雖然咧陳生就成日話我係地獄廚神啦，但係咧我係真係有認真去揾食譜去學煮嘢食嘅。因為一嚟要湊肥仔啦，所以要學啦；二嚟嘅係咧我都想學下去照顧下自己。唔講唔知啊，其實有好多嘢可能其他父母會教，但係我就冇。即係例如如果熱氣嘅話，要煲咩湯水飲啊？呢啲咧我就真係唔識嘅。以前喺初中嗰陣咧就開始冇住間飯食。之後慢慢咧就演變成買外賣啦，或者出街食。咁喺再早多幾年，我父母就有啲事，我阿媽就從此就冇理過我哋嘅。冇理我哋嘅程度咧，係連我一啲人生大事咧，佢都冇嚟參與嘅。Long story short 啦，我想表達嘅係咧，喺缺乏長輩傳授知識嘅情況下，有好多嘢咧我都真係零概念㗎。所以平時咧有事我都會揾一啲專業嘅去幫手。其實一直以嚟我小腿間唔中都會好緊好實，就算咧我拉筋咧都唔知點解舒緩唔到，咁我就上網 check 啦，冇錯，人哋咧有問題咧就可能會問自己父母啦，咁我有問題咧我就只可以問 Google 大神。咁我 check 完咧先知原來小腿好緊好實咧係靜脈曲張嘅其中一個先兆嚟㗎，而濕氣重咧更加會增加你靜脈曲張嘅可能性。咁我當下咧就即刻好擔心啦，因為我年紀都唔係好老啫，咁快就有靜脈曲張啦，咁點算好呢？但係當我慢慢喺 Google 入邊了解咗啦，咁就知道原來濕氣重咧仲有其他嘅症狀㗎喎，就係譬如易攰啦、有水腫啦、有口氣、大便好黏啦，同埋關節痛等等。咁我之後我再睇啦，究竟咩原因會令到濕氣重呢？就發覺原來飲凍嘢、食油膩煎炸嘢、靠近山邊唔夠瞓，哇！呢啲我全部中晒。點算？真係唔怪得點解我成日咁攰啊！因為每日我接咗個仔放學之後咧，同佢食完飯咧，我就要同佢一齊瞓晏覺，一瞓就瞓到2-3個鐘㗎。所以原來濕重起上嚟咧，除咗手腫面腫之外，成個人咧就會好攰好攰，亦都會好唔舒服。其實我隱約有聽過咧，去濕咧最好咧就係由飲食去調理下，去幫手嘅。咁但係煲湯又要學啦，加上我又唔識啦，所以咧我就揀咗 Collie-G 嘅化濕 pan 去試一試啦。咁我試咗大約1個星期度，真係見到有啲變化喎。我食到第2日咋，即刻瘦咗成磅，條腰都出翻晒嚟啊！小腿啊都冇咁緊啊，成個人咧就消晒腫。佢係市面上獨有可以做到3效合一嘅9+9配方，一次過可以幫到你去濕、消水腫、排毒。唔單止咁添啊，去濕嘅功能咧勁到有臨床證實1個星期可以改善埋靜脈循環嘅疲倦感同埋關節脹痛嘅問題添。化濕 pan 咧佢選用咗9種健脾化濕功效嘅中西草本，咁就有助排出體內嘅濕氣，改善浮腫虛胖，回復翻纖瘦嘅身形。嗱，大家一齊睇下佢一個臨床嘅結果。開始食用1個星期咧，已經可以幫你減少到水腫嘅問題㗎啦。當中由德國知名百年藥廠出品嘅專利紅葡萄葉萃取，佢採用咗特殊歐洲紅葡萄品種，含豐富嘅花青素、白藜蘆醇、槲皮素等營養，可以強效抗氧化，改善到內皮細胞同埋紅血球細胞嘅功能，從而咧就促進新陳代謝，加速血液循環。咁喺臨床證實1個星期咧就可以改善靜脈嘅循環，對腳就冇咁易攰同埋唔會爆青筋啦。另外佢更加添加咗9種嘅益生菌，可以改善埋腸道60% 嘅不適問題，同時間幫你有效咁樣減輕體重，改善咗你排便嘅問題，調整翻腸入邊嘅環境，咁令到腸道咧更加健康。所以如果係特別中意飲凍飲，成日坐喺度嘅 OL， 或者工作需要成日企，另外無論你係面腫、口腫、手腫、腳腫定係全身腫嘅朋友，咁就要一定試試佢啦。佢個成分天然無西藥，亦都冇副作用，可以長效去濕。咁我呢度咧我就講少少真心話啦。其實講真，
我對佢呢，一開頭呢係半信半疑嘅，因為會覺得哇佢一粒有冇咁勁啊？咁就當我食完第一次之後啦，第二日我就正常接送阿仔返學放學，咁返到屋企都係煮飯啊做家務之類。但係當我做完所有嘢之後呢，我竟然唔會攰到要瞓晏覺喎，所以呢，我就真係知佢係 work 嘅。咁再加上啦，我食咗頭幾日咋，隻小腿咧就已經冇再有緊有實啦，咁就代表佢真係有效。如果係平時課保健嘅話咧，就每日一粒；如果嗰期咁啱濕重嘅話咧，就每日2至3粒。佢都係就咁配水食咁就得噶啦。另外咧有個位我想讚一讚佢嘅，就係咧我覺得佢個膠囊咧做得幾好。嗱我咧就真係唔係好識食藥嘅，咁以前咧亦都試過唔同類型嘅藥。咁以前咧食嗰啲膠囊咧就有一啲咧就可能一掂水就即刻溶，跟住就會穿入邊啲藥粉咧係苦到啲啲咁樣嘅。但係咧佢呢一款膠囊咧，佢唔會掂水就溶，亦都唔易爛。同時間咧佢就冇一隻好難聞嘅氣味，即係佢係冇味咯。其實冇味係好過有味嘅，我自己覺得。所以當我擺咗佢入口，佢再飲啖水咧，佢已經好順暢咁咕一聲吞咗落，即係完全唔會有任何好困難或者係卡住喺喉嚨定中間嘅情況發生，所以我覺得佢個膠囊真係呢一個真係幾好，做得唔錯。大家如果有同樣煩惱嘅話咧，就記得去買嚟試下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揾到我個命定幫手啦。就算我幾唔識煮飯，幾唔識照顧自己都好，我都唔使驚啦。不過咧，而家我有另一個煩惱，就係我要去煲湯先啦。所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為止先啦，記得咧我啲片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 social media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